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一度係1025 LRT 升降機頻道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嚟介紹一連3條片，就介紹晒呢啲港鐵巴士啦。咁就上一次介紹微影嗰架九鐵巴士都預告咗噶啦，已經就一連3條片啦。咁就唔係一連3條片，係一連7條影片，係啦，就都幾多下嘅。仲有呢2部，係啦。咁就呢度啦，拎唔走嘅，呢度趴低先。就呢3，唔係呢3部，係呢度7部。咁就今次咧，我哋先介紹第一部先，就呢6部拎走先。咁今次我哋嚟介紹呢架先，係啦，呢一部80N 出嘅呢一個港鐵巴士丹尼士 E500 12米，咁就呢個 K75A 去天水圍嘅1:120，咁就 K75A 啦。咁就呢個寫住 MTR 12001，呢個1號嚟嘅，1號個產品編號係 MTR 12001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售價就98蚊，係啦。咁就港鐵巴士咁樣，呢個天日站買嘅，係啦，而家應該都冇得買啦。咁就開嚟睇啦。就之前買過啦，咁就我都唔記，到後鏡甩晒，都唔記得擺去邊算。咁就我睇下個車頭 K75A 去天水圍，車牌 NF9153，車隊編號804。之前介紹過一架回力車都係呢一架嘅。咁就係你等一陣，我搵翻出嚟先。你等一陣先。好啦，咁翻嚟啦，咁就係呢一架啦。係啦，之前介紹過啦，頭先帶咗出街咁啦，濕咗啲啦，係啦，咁我都唔知可以點算啦，不過都算數啦。我遲啲咧會買其餘嗰2部回力車嘅，即係陸路篇嗰2個，就左邊車身啦，咁就寫 MTR， 跟住呢個短牌寫住，淨係寫住天水圍方向。就有啲 icon 嗰啲啦，啲落車上車嗰啲，咁就呢個好似係東涌線嗰隻顏色，就咁就有白色、灰色同埋紅色咁樣。跟住到呢邊啦，A75A 跟住804 NF9153咁樣。跟住有啲 icon 嗰啲嘢，係咯，咁就呢邊係咁樣啦，都係一樣嘅啫，右邊嗰度。跟住車頂就咁樣啦，車底就咁樣嘅，冇螺絲添，咁得意嘅。不過尾嗰邊有，咁就呢架車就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就鍾意我條片嘅朋友仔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以及係訂閱我個頻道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，拜拜。